喺北京呢，早上呢零下6度，竟然食早餐食到我出晒汗，真係估佢唔到。哇！喺北京食個麵好大碗啊，14蚊碗，喂，抵啊！呢個菠菜膜，今日喺北京零下6度，一早食嘅早餐，哇！入到嚟食到出晒汗啊！北京啲凍呢同廣東啲凍完全係唔同嘅。你廣東啲10零度嘅話，凍到你地地震啊！喺北京呢，你着2件衫冇問題嘅。哇！北京啲麵呢，好有韌氣，好大碗，14蚊碗，我估唔到咁平。清清地食個西紅柿湯麵，高記嘅早餐，小籠包餃子都唔錯。淨係個麵覺得有一凍嘅啫，所以唔怪得話上嚟北方一定要護住個頭啦。其實真係唔係好凍。就係塊面凍，咁咧就喺高鐵度食啲飯呢，就實在係太差啦，又貴，咁所以呢，今次呢，我哋已經買個杯麵，咁咧就買早餐呢，就買啲餃子，到時啊坐高鐵食，食完早餐跟住坐高鐵去長白山，呢間就係高記嘅早餐店，就前面7天瑜伽就係住喺嗰度噶啦，食早餐非常方便啊，瑜伽。7天，2間連鎖酒店喺晒度。嗰邊呢就係地鐵站啦，1號線去天安門博物館非常方便啊。今日入住呢間7天酒店啊，哇，啲床好舒服，200蚊，非常值得推薦俾大家。北京站，跟住坐車去長白山。雖然我唔喺都會山莊，但係呢，你哋過嚟食無花果浸雞，依然係有黃鱔煲仔飯送啊！記得提前預訂啊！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